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 ISAACT。今次咧就會講呢個 UPS 航空嘅 MD11。咁呢度係佢嘅包裝個轆嘅飛機，跟住 VAY 啦，又係14加 Open。The world's major airline 有3架飛機，呢度有好著名嘅地方，個跑道，跟住啲雲啦，個藍天，呢度有少少嘢好似嗰啲車咁嘅啦，呢度有啲山。咁今日唔係主要講呢個，咁我哋咧就開架咁嘅飛機。咁呢度咧，佢前面咧，佢就係咁嘅。佢個轆咧，呢度仲有啲座啦。個右轆，個左轆，跟住個前轆，咁插嘅。你插嗰陣小心睇佢有冇損壞啦。如果有咧，就要俾翻個你買嗰間鋪頭睇下佢個出版係咪咁嘅。個座首先咧，你睇下面呢個位置，跟住咧就拍入去，跟住咧你可以黐喺架飛機嘅下面啦，跟住呢度Worldwide Service Centering the World of Commerce UPS N27OUP。 呢度有道門，呢度有道門，呢度同有道門啦。個翼前面係咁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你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加 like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